Hello，大家好啊，馬嘉文啊，好耐冇見啦。咁啊，因為自己身體就近期出咗問題，而家都仲放緊病假，咁啊，所以都有好耐都冇同大家拍片啦。咁見近期精神啲，咁啊，喺屋企度好悶啦，好耐都冇喐過，咁啊，因為街都唔係點去得啊，身體問題咁啊，拍啲片就分享下。叫做之前咧未病之前嘅一啲買翻嚟嘅嘢啦，咁樣啊，即係用到我叫解下悶啦，就希望大家唔好嫌棄咁樣啦嚇。咁條片講咩咧？就係話近年都幾大熱嘅，就係台灣一個叫做 CTM-TECH 啦，咁啊，唔係我哋澳門電信嘅 CTM 啊，係台灣 CTM-TECH 啦。咁佢都出咗好多一啲 high cap 嘅滑架咁樣，都好靚，近年都好多人玩嘅。咁到今時今日啦，或者叫做近排都出到去第3代啦。咁啊，叫做咁啱我手頭上亦都有晒一二三代嘅喺度，咁啊想話分享下其實每一代有咩差異啊，同埋譬如話如果大家想入手咁樣又玩邊代好啲啊，邊一代 CP 值會高啲啊咁樣。咁我哋就由每一代外觀睇起先啦。呢支就一代嘅。咁應該都出過鏡好多次啦，好多人都認得㗎啦。好，呢支就係2代啦。咁啊，睇個片都知啦。咁啊，係之前我朋友嘅，幫佢砌咁啊，咁借嚟拍下片咁樣啦。咁呢隻係3代，咁其實我就未砌嘅，可以話砌少少嘢啦。我砌咗飛機座、飛機呢一 part 嘢啦，少少啦。咁佢今代嘅特點就佢有跟飛機啦，之前嗰啲就冇跟飛機啦。咁啊，大家睇咗外觀先啦。同之前嗰2代嘅分別大咗好多㗎啦，呢個。咁啊，可以詳細講解下啦。咁其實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1代同2代咧，基本上嗰個外觀 design 都係差唔多噶啦。長度嗰啲完全係一樣噶啦。咁唯一個分別咧，就係話佢哋挑通嘅窿啊、花紋唔同啦。2代就比較再多窿添，比1代。所以2代其實佢係比較1代輕嘅，所以2代個名就叫 Super Light， 係啊，會比1代輕嘅。咁就係講又唔係話輕特別多。咁1代同2代最大嘅分別就係個 charge handle 啦。1代就係直接成個上面套落去嘅，咁啊左右手都就咁用得噶啦，或者你中意2隻手拉又得。咁佢就你唔想用就直接拆咗佢，一樣係普通準星啦。咁2代就係一款，佢都係左右可以換嘅。你唔要呢邊可以直接屈過呢邊用。咁個分別就係如果你哋係一啲用快拔槍套嗰啲咧，你驚喺呢邊會頂住大拔槍套啊，或棘住咧，就擺呢邊好似一般 IPSC 嘅用法咁樣咯。其他就分別就冇乜噶啦，其他完全個設計就一樣噶啦，hot up 啊嗰啲設計全部一樣，只係個花紋唔同，開個窿更加多更加輕。咁價錢嚟講，佢仲平過1代添。1代我記得嗰時大約係1300、1400左右啦。咁又係我講嘅香港價。嘅2代係平少少添嘅，係
應該係1200蚊、1100啊、1200蚊咁上下啦。咁所以如果你唔係話特別中意一代嘅款啊，或者想揾呢隻 Two Tone 啦，因為佢一代有幾隻 Two Tone 色嘅，有呢隻俗稱叫初號機啦，亦都有一隻係金色同紅色嘅，又係模擬2號機啦，即係大家知我講咩啦？動畫 EVA 裏邊嘅配色啦。因為2代就全部純色嘅，藍就藍，紅就紅，金就金，咁就冇一啲 Two Tone嘅色。你要玩 Two Tone嘅，除非你買2條翻嚟自己對調咁樣啦。咁但係就2代價錢平啲，亦都開多啲，再輕啲，其實就2代都幾啱數嘅咁樣。咁啊，去到3代啦。咁3代今次嘅最大分別就一定係佢個成個外觀啦。雖然佢都係分離式，但係完全就跳脫到之前嗰個設計啦。之前你哋見到啦，佢開窿都係好直線咁樣噶嘛。咁其實佢今次係做到見到多好多 detail 嘅位咯，更加型仔啊！同埋佢今次包裝咧，佢3代咧就係跟咗呢隻粉紅色嘅飛機嘅。以前舊咧係冇，以前舊咧1、2代都好啦，淨係滑架。咁準星嗰啲梗係有啦。前邊呢個叫做 adapter 都有嘅，咁其他就冇啦。咁3代今次直頭係有埋飛機，即係飛機咋，唔係飛機座。飛機座係我之前買咗，我之前即係叫做砌咗少少，咁咧擺翻喺度啫。同埋會跟咗會有回塘杆啦。1、2代嗰時都冇跟回塘杆嘅，咁就質素都 OK 嘅，夠硬嘅。咁就係你話靚唔靚仔，又見仁見智啦。你覺得大家覺得唔靚仔，可以自己換。好似呢啲咁換咗啲環彩啊，或者我咁嗰時為咗襯色又換條綠色啦。咁講下佢3代有咩改良咗啦，即係除咗外觀之外，咁首先第一就係話佢個後準星咧，我拆開先啊。咁今代咧，佢就做得幾好嘅一樣嘢，就係話，因為大家如果知道玩過 high cap 類型咧，知道佢有個後準星咧，就好靠一粒螺絲相住嘅。呢粒螺絲一鬆咗成咧，咁其實就後準星嗰時都會飛咗去會成嘅。好多都係咁樣嘅。咁啊，今次做咗咩咧？首先就係話佢個後準星，你雖然見到佢都係其實兩樣嘢合埋一齊啦，但係佢已經係落咗膠水嘅，即係就算你呢粒螺絲甩咗都好啦，其實佢係唔會成個飛出嚟嘅。官網都教，如果你真係想拆嘅話，佢唔建議你拆嘅。如果真係想拆嘅話，其實你要用啲風筒或者熱風槍去加熱，溶咗啲膠先可以褪到嘅。咁亦都我試過翻嗰時，真係就攞錘仔咯，膠錘輕剝佢都唔怕喐嘅。呢個做得好好啦，真係大吉利是，粒螺絲鬆咗，其實都唔會話成個西飛咗去啦。因為你玩開 high cap 嗰啲都知㗎啦，好多時啲人就收唔實就飛咗個西去㗎啦。因為以前佢哋嗰啲都係就咁㗎咋。你見呢啲佢都係個虛位都好大。其實如果一粒螺絲一鬆咧，其實搖得會緊要添嘅。一鬆咧就成個西飛㗎啦。sorry 喐到。第二改進就係話咧，大家見唔見到呢度有個窿？其實佢裏面有粒機米嘅，咁就係好細嘅0.9，應該好多人都冇見過咁細嘅啦。佢有咩用咧？就係話直接呢度粒機米係向前收，就係收實呢粒螺絲嘅。因為你大家知啦，呢口螺絲其實收落去嗰個飛機座嗰度咧。因為比好短啊，個飛機座其實大家知好薄嘅，你大家拆過知，佢得2、3轉牙，其實好多時真係你收大力啲，你都驚佢太硬，但係你收得唔實，你又驚佢甩一甩就啲嘢全部飛晒出嚟。好多時啲人打下就飛咁樣噶啦，唔實。咁你一粒螺絲直接就係向前去頂實一粒螺絲，即係就算呢粒螺絲鬆咗咧，都唔會咁易要叉 j 度飛啦。有呢個頭先我講咗個西黐實咗嘅，基本上就算甩你都唔會再飛嘅，飛個西出嚟。咁但係佢再加埋呢口螺絲就變埋個 corky 都唔會話
甩添啊！咁呢個係非常之好，即係解決咗好多一啲玩 high cap 嘅師兄成日話，玩玩飛咗西有啲，因為有啲真係有時打粒螺絲鬆咗自己唔覺噶嘛。咁但係就因為佢要擺陰螺絲咧，佢就取消咗一樣嘢，就係話以前一代二代都係噶啦。你而家見唔見到光纖下邊有陰螺絲？陰螺絲就愛嚟校個準星高低嘅。咁佢因為咗要咁收實，佢就變咗冇得校咯個準星。而家呢隻新款嘅準星就冇得校噶啦。咁但係唔緊要啦。對於我嚟講，我都係落鏡嘅啫嘛。咁其實個準星都唔喐嘅。咁第二樣嘅改進就係話煲落呢個位。佢亦都知道咧，好多一啲就算你換咗鋁合金滑架都好啦，好多人其實常用煲落嘅，又唔係即係換完架唔係話拉後，有啲人中意撥噶嘛。咁就好多用係用得蝕嘅啦。咁佢為咗補強，其實呢塊係鋼嚟嘅，即係成條滑架係鋁啦。咁但係佢為咗補強，就呢度係用鋼嘅收螺絲嘅，咁就好襟用好多。咁啊呢個都好抵讚佢啦，係啊，就即係話考慮到呢樣嘢啦。咁第三樣個進化就係咧嗰個轉盤下邊呢個壓點啦。咁有咩唔同咧？就係話一陣間我擦一擦，你哋就知啦。呢個我哋分析咧係一個圓點，以前係一個長方形或者係細啲啦，長地方形嘅壓點啦。咁可能佢考慮到係咪可能驚個下壓唔夠咧，所以就算咗個下壓會大點啲啦。咁一陣間我拆一支，大家對比你係明㗎啦。好，我哋拆咗支二代咧，其實一代二代一樣噶啦。大家就會睇到個壓點係唔同嘅，佢係長方形少少嘅比較。咁可能廠家覺得可能個輕個下壓唔夠，咁就 upgrade 咗係變咗個圓形嘅。咁同埋好似話佢個轉盤都做咗個限位嘅，因為之前咧有人講過就話一二代咧，如果你擰，即係向減殼 up 嗰個方向擰得太硬咧，入螺絲就會甩嘅，鬆咗出嚟啊！因為越扭會越上噶嘛，磨開嗰時咁就會變咗有機會呢扎嘢甩，有啲人可能唔知點解咧會擰到佢甩啦。咁今次個限位就話你唔會擰到佢會甩咯，咁佢會即係擰到冇殼 up 嗰時都好啦，再擰落去都會自己停，唔會俾你無限咁擰落去，咁就唔驚啲人甩嘢啦。咁咧頭先漏咗，佢仲有一樣嘢，今次就係佢跟呢隻飛機咧，唔係普通嘅飛機嘅，係可調飛機一樣，係好似大家平時熟悉嗰啲啦，用六角匙插喺呢度有機咪去校啦，校個出氣量啦咁樣。同埋呢隻飛機我睇嗰啲物料咧，就個韌性應該都幾好嘅。同埋佢原裝跟嗰條飛機彈弓咧，都係啲好行嗰啲嘅，所以就算你改到好短行程，應該都冇問題㗎啦，唔會話上唔到彈嘅。好啦，講完佢有咩改良再讚嘅地方咧，咁我又講下少少我有少少個人唔滿意嘅地方啦。咁就係話前邊落鏡呢個位啦。咁點解話唔滿意？首先第一就係話以前嘅 model 咧，無論一代二代好咧，佢就有一塊 cover 板嘅。咁今次就取消咗，即係如果你唔落鏡嗰時就可以落塊板去遮住遮醜。咁唔知點解今代佢又冇做啊？或者可能佢覺得咁樣其實你唔落鏡都唔係好醜，但係我覺得醜醜地咯。第二就係話除咗 cover 板之外，另外咧一二代都會跟咗塊轉接板嘅。咁嗰個轉接板有兩個用途啦。第一就係話，如果你都係落一啲大路嘅 RMR 鏡啊，即係最出呢兩個位呢啲咧，你嫌佢低嘅話，太低嘅話，其實可以墊高佢啦。另外就係話佢嗰塊轉接板咧係有好多個窿嘅。如果你有一啲比較話冷門少少嘅鏡咧，佢唔係行 RMR 模式，嗰個腳位啊螺絲位，其實你都用到咯。
咁但係如果呢個就如果照睇就淨係話 RMR 啦，另外就係呢個細啲下邊應該係 Doctor 嗰類啦，嗰個貓頭鷹鏡嗰個螺絲位都係只可以用呢兩款咯。咁一啲比較特別啲嘅 model 嘅鏡你就落唔到啦。咁我唔知點解佢今次又唔做啦，因為其實唔知係咪佢覺得通常啲人而家都用 RMR 多㗎啦，都冇乜人用嗰啲鏡，無謂照顧一小撮人啦。二嚟就係話其實佢比起以前嚟講啦，對比啊，唔知係咪佢覺得唔係好高，因為以前直頭凹得好緊要嘛。我講嘅就係呢塊轉接板啦，佢就冇今次係冇跟，咁啊可以落好多唔同嘅鏡嘅。咁但係呢個都問題不大啦。咁就因為而家真係大部分都用 RMR 嘅，不過我覺得就因為以前有金代取消咗，就梗係覺得少咗啲嘢嘅，咁啊梗係想多翻啲嘢㗎啦。好啦，最後總結啦。咁你問我又覺得買邊代好？咁又冇話真係邊代話特別好嘅，因為你老實講，每一代都有自己嘅特色魅力啦。即係第一代咁，佢係有呢啲土通色啦，我又好中意。同埋我又幾中意佢呢個心跳嘅標誌啦，因為佢第一代係叫 Flashlight 啊嘛，即係我英文唔好啦，咁直譯就係嗰啲心跳嘅嘢啦。咁啊，所以佢都有啲心跳呢個咁嘅紋喺度嘅。咁啊，二代就比一代更加輕啦，又更平啲。同埋二代其實佢除咗5.1之外，係有4.3嘅尺寸嘅。如果有啲人想玩短啲咧，都有嘅。唔使局限一定5.1。咁一代只係得5.1 size 嘅。咁三代就係改良咗之前後西2粒啦。up 更加個限額更加大啦，同埋跟埋飛機。雖然佢價錢貴啲啦，跟埋回堂桿咁樣。咁同埋三代我又幾中意個款，幾靚仔啊！一樣 adapter 如果咁樣收埋上去嘛，咁個款同埋個 adapter 係啊，都有改良咗嘅。以前嗰個 adapter 咧，1、2代都係鋁嚟嘅，今集三代係改良咗係鋼嚟嘅。即係個 adapter 係鋼咁，出邊呢層嗰個帽都係鋁嚟嘅啫，個保護嗰個火帽。咁但係佢本係鋼嚟嘅，因為試過有啲人咧因為咁講，佢呢度有口螺絲咧，其實就愛嚟俾你傷住咗個 adapter 嘅時候咧，就再收嗰口機咪我嚟頂實佢，等佢冇咁易鬆嘅。咁有時見過有啲師兄太大力。因為以前嗰啲版本係鋁嘅，會扭到佢變形。咁啊，今集佢升級咗鋼，就冇咁容易變形啦。咁三代跟埋回堂桿啊，有隻可調飛機咁，誠意都滿滿嘅。咁啊，睇下大家中意邊啦。咁價錢嚟講，三代會貴少少，因為佢跟咗有飛機，其他嘢就會貴啲，大約係1,700左右啦。咁如果你哋即係心底都係咁有新嘅還新嘅話，咁啊梗係買三代啦。如果你哋唔係嘅，諗住喂，我都係中意二代一代啲款喎。咁市面上都仲有嘅，不過就一代應該可能會少啲個產品，即係少啲啦，見街啦，因為可能始終舊啦。咁二代仲有好多嘅，我見即係香港嗰邊啊。咁啊，題外話啦，咁其實佢為咗配合呢個第三代嘅滑架咧，咁其實 CTM 咧佢都出咗一個叫做 X-Fire 嘅中身嘅，其實專為第三代個滑架做嘅。咁其實就其他都用到嘅，你話就算原裝 High Cap 用呢個中身都用到嘅，不過佢就為配合第三代就會更加好嘅。咁其實都近呢2個禮拜都應該出咗貨見街㗎啦。咁我都等緊
香港或者有冇澳門嘅槍鋪翻貨，咁我就會入手㗎啦。咁呢個中山有咩大特色咧？首先第一就係話佢就係有呢個單連發嘅系統。大家知道啦，其實玩開 high cap 嘅咁多年嚟都係單發啦。雖然馬騮兒出過一支4.3寸嘅有連發嘅 high cap 啦，咁但係嗰支係真係得純連發。你想打翻單發冇嘅，咁變咗就唔係話一定有咁多連發嘅 game 啊，同埋你唔係淨係一定用連發㗎嘛，有時嚇咁，所以就好少人玩嘅。咁呢支嘅中身嘅最大嘅賣點就係話佢呢個位有保險，其實佢唔係保險嚟嘅，佢嘅單連發切換掣 selector 撥上去嘅時候，即係我哋平時鎖保險咁嘅位咧，其實佢係單發嚟嘅，佢撥落嚟其實就係連發啦。咁可以話齋，以我認知應該就係得佢有呢個咁嘅研發咧，以前未見過啦，咁所以都好期待。同埋咧，佢因為咗恰配佢咧，其實大家可以留意佢三代中身三代滑架呢個位咧，其實做咗凹位嘅。其實呢個位有咩用咧？就係話大家見唔見到到咧，我翻金色啦。呢個位其實佢係有粒機米喺度嘅，左右都有嘅。咁就係話你用佢三代滑架時就可以收粒機米咧。佢完全將佢嘅前段固定啦，唔喐啦，咁你支槍會更加穩定。咁你話其他滑架用唔用到咧？咁我就唔敢講啦。咁以我睇，咁你如果係全一條滑架個，一定用唔到啦。你收實咗成條滑架，點會向到後咧？咁但係你話呢啲二代、三代咁，如果佢收嘅話，可能會收咗喺呢度咯。咁但係到時都要翻嚟度下，究竟佢係收咗喺呢度，定如果收後邊，都睺後邊，你就變咗拉唔到嘅喎。咁所以都要到時要試過先知。咁但係都好期待呢個商品嘅。咁就價錢嚟講都好似唔貴嘅。得啦，大家睇一睇啦。咁8800台幣。275蚊美金，你照計16都係2000頭啦。係啊，咁其實都唔貴啊。咁因為佢咁嘅設計又有單連發環，我都係諗住等埋呢個中身翻嚟，我先成支槍砌啦，同埋等自己嘅身體好啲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就咁多啦。咁最緊要大家身體健康啊，唔好好似我咁要唞幾個月，保持身體好先可以揾多啲錢買多啲玩具玩亦都有好嘅身體去打 war game。祝大家各位身體健康，拜拜。